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5月29號星期四嘅下晝咧就係3點35分。咁我咧而家咧就係喺住家屋企附近嘅公園，大概係揸車咧嚟到呢度咧，大概咧就係5分鐘到啦，即係好近，行路咧都係20分鐘。咁唔知唔覺咧就係已經係翻到嚟洛杉磯呢邊咧都有成，睇先，我係5月16號翻嚟噶嘛，咁樣都有。如果聽日30號咧有半個月啦，時間過得好快。咁翻嚟咧亦冇咩話做好多嘢，咁樣咧一直咧都係喺屋企嗰度咧就係休息嘅。咁當然咧就係喺廣州嚟講咧，就係有自己親人啦嗬。咁當然啦，喺廣州嘅時候咧，又覺得好似好多嘢諗咁樣咯，即係有好多煩悶。咁翻嚟呢度咧，又覺得咧一下子咧，亦變得無所事事啊，好似即係非常即係一種空虛嘅感覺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國內嘅時候咧，就諗到話翻嚟咧有啲事要去辦啊，或者重新開始啊。但係點咁翻嚟呢度咧，都好似邊度都唔想去咁，所以咧喺度逗留咗半個月咯。咁係咁噶啦，生活上就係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好似做一日算一日咁樣啦。咁我都知道咁樣亦係即係唔係長久嘅即係長久嘅辦法啦。咁樣啊，咁你總係要有啲自己有啲規劃咯。咁目前你仲未有諗嘅話，即係有咩話規劃咁啊？所以個人好矛盾咯。咁前晚咧，我又飲咗啲酒啦。飲咗啲酒之後咧，又即係飲醉咗。咁當然寫啲嘢咧又唔係好好啦，咁樣啊，放咗喺嗰個群嗰度啦，咁樣。所以有時飲酒都係唔好嘅。我亦知道咧，即係飲酒的確係會覺得有時會控制能力係會差咗嘅，即係思維能力係差咗嘅。咁所以有啲嘢咁，所以呢2日咧都有啲情緒低落啲啦。雖然話過咗2-3日啫，咁樣，但我又希望咧就係唔好飲酒啦。咁我亦知道，即係飲啤酒咧，有時咧飲少少地可控範圍亦得，但係有時飲酒又的確好似即係難以控制到自己嘅嗰個飲酒咯。但係唯一能夠控制嘅就係咧，飲完酒之後咧，即係自己唔會話揸車啊呢樣嘢，咁都算係好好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飲完酒之後你又揸車啊，咁樣就係非常之好嚴重嘅事情啦。咁一點咧，即係我都覺得自己都算係控制得比較好。咁琴日咧，我哋住嘅隔離咧有一個廣東人㗎嘛，咁佢又想考嗰個車牌，考駕駛證。咁佢上個禮拜就幫我講咧，就係琴日星期三咧，佢下晝係要借我部車去考試嘅。咁當然都唔係話無償借車嘅。咁佢講話出邊咧，如果係攞人哋部車去考試咧，就係120蚊。咁
攞我部車咧，大概係即係事後佢畀咗我80蚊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攞我部車，咁嗰陣時咧，我呢部車咧就因為我買保險係我自己嘅，咁我諗下得唔得㗎嗰啲保險啊？咁後嚟去到車管所 DMV 嗰度咧，DMV 嗰度咧佢就可以嘅，咁啊只要你自己嘅個保險啊買咗就行車嗰個每年審嘅記錄完，即係得嘅話咧，咁樣亦 OK 啦。所以後來佢攞我部車去考試，咁見到佢考試咧，即係當時佢出車嘅時候咧，亦係算係唔錯嘅。我諗住佢應該係可以啊，但係卒之咧後嚟咧就考唔合格。咁佢招咧就係喺十字路口嗰度咧，就左右兩邊咧就有停車嘅。是 double side 啦，咁前面咧佢轉左，個考官話轉左嘅時候咧，咁前面有部車係直行嘅，佢話有100米嘅距離，佢自己就轉快咗，咁就俾嗰個考官干預咗咯。咁如果考官干預咗就冇得救㗎啦，咁就係唔合格啦。咁平時嗰啲小錯誤啊，嗰啲嘢都係扣分嘅啫。咁後嚟唔合格，咁我都係即係替佢心情唔好啦。咁啊當然咧，佢又考唔到啊，又要畀錢啊咁樣啊。咁後嚟佢想話7月份預約，即係預約考試，第二次出考試係7月份。但係佢後嚟諗下都係算啦，600蚊畀人哋去教啊，咁樣可以保證可以通過啦。咁後嚟我諗下咧，即係我自己啊，我喺美國嚟講咧，我都係6次嘅，我考6次嘅嗰啲咁嘅呢啲駕駛啊嘅時候，因為我當時我係老司機嚟㗎，咁我又係大巴嘅嗰啲牌照喺國內咁啦，所以我認為我自己都係比較牛逼嘅。咁但係咧就係都要考咗成6次，計條數咁樣，噼噼啪啪都唔止1000蚊嘅，而家時間跨到成年幾，咁樣我覺得即係喺美國嚟講咧，唔係你唔識揸車。而係呢度咧好多嗰啲咁嘅交通規則咧，你係唔熟嘅，咁所以呢樣嘢咧，即係要去人哋，即係要人哋要教嘅，要教你嘅。咁當然啦，後嚟你考到車牌，你點樣揸都可以。咁經過咁多年嚟講，我當然好熟悉啦。點樣呢度嘅嗰啲交通規則啊，點樣去咩嘢啊，我都非常之熟悉，熟能生巧嘛。咁後嚟喺2019年嘅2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又報名咗嗰個考嗰個大卡車咧，即係貨櫃車，花3000幾蚊。咁考完之後咧，亦係揸咗嗰啲大貨車咁。但係今年咧，嗰個大卡車司機嘅要求咧，又要講英文咯。所以呢樣嘢咧，就係今次返嚟咧，有啲好大嘅壓力咯。你話做唔做卡車咧？即係我有問過人，即係問過隔離嗰啲開卡車嗰啲，即係佢哋係照開啊咁樣啊。咁而家就即係你夠唔夠膽去搏一搏啦？即係
有時你開車未必係一定係嗰啲阿 Sir 咧，未必係會捉到你。咁當然你冇咩好大嘅事故嘅時候咧，即係亦唔會話難為你咁樣咯。就係咁樣。呢一切都係咩咁啊？但係開卡車咧，其實都可以講都幾辛苦下嘅。嗰啲錢都唔係話咁容易賺嘅，所以又要睇你自己點樣。但係好多嘢嚟講咧，就係本身都冇咩話好大嘅壓力，即係慢慢啦。好似呢啲嘢嚟講咧，就而家啲房租啊之類啲嘢，而家咧都唔係話好多。所以每日都算係即係可以嘅，可以咁講。咁上一年咧，唔係上個月咧，4月25號上晝嘅11:56咧，咁我老媽子咧患咗嗰個病咧，嗰個腫瘤病。半年時間就走咗啦，所以亦係繼承咗事實咯。佢想去上天堂，咁自己即係呢件事情咧，都冇辦法。我哋中國人有句話咧，就係人走不能復生㗎嘛，亦不可逆轉。生老病死啊，呢啲嘢咧，即係都係冇辦法，即係冇辦法咩？冇辦法解決嘅一啲事情。每個人都係要經歷呢樣嘢，所以活着，即係我哋每個人都係活喺呢個世上。都係有時間嘅。咁當然啦，我爸爸85歲啦，我媽媽就亦係85歲啦，85都算係喺人生中都活咗85年啦。即係相比好多嗰啲喺網絡上啊、啲小紅書啊或者係咩好多好後生嘅都冇咗，所以有啲嘢你只能咁樣嚟安慰自己咯，都算係活得到85年啦。咁期間嚟講咧，係經歷好多，即係人活喺世上，你所見到嘅樹木啊、雲啊，而家你睇到嘅，你感覺到自己好慶幸嘅就係活喺呢個世上。實踐好多嘢，某年某月，當嗰日嚟嘅時候，你同樣都係到咗個時間，有啲時候你也一樣同樣，你覺得你係好悲哀咯，呢一日咯。隨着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，有時好多嘢你無能為力。即係人生啊，總有呢一日，總有呢一日到嚟嘅。所以唔係話邊個好咗幾多，即係哪怕而家出世啊，而家出世每日都有人出世㗎嘛。如果而家出世嘅人會80歲嘅，咁可以睇到呢個世紀咯，即係2100年。
即係我哋睇唔到2000年，因為如果我哋睇到100年嗰啲時候咧，我哋都成100幾歲咯，150幾歲就冇可能。所以生命咧都係有生入邊有死。喺個人嘅視覺底下咧，閉上眼離開呢個世界咧，就係對個人而言咧，就係一個完結咯。但係對呢個地球嚟講咧，始終係生生不息，始終即係循環。每個人都有童年、少年、中年、老年，都係冇辦法繞得過呢個關。即係我而家呢拜登咧，而係有前列腺啊、晚期啊咁樣。如果講佢嘅年齡都未有我老媽子嘅歲數添。所以，縱觀佢做咗總統，最後尾嗰4年時間，仲要帶住嗰個癌症嚟做總統咁樣，而等於蓋棺定論啦。所以有啲你睇到呢樣嘢咧，有時你好多嘢你話遺憾。或者你自責，或者覺得點解會發生喺自己身上？其實就算我老媽子上一個月，即係2025年咧4月20號，咁喺我大佬2019年咧，亦係失去咗我大佬，所以後嚟我2023年返咗去。你見唔到個大佬，即係你係見唔到個大佬一面，所以個大佬又係走咗，即係無可奈何嘅事情。咁啊，當然5口之家，而家失去咗2個，仲有3個。因為隨住時間嘅流逝咧，講唔定咧，未來10年都好咧，20年咧，總係有一日咧，即係一個一個咁排隊。而家我咧就係每一日咧都係喺度講下自己嘅心事。我相信咧呢個係有一個日記，呢啲其實就係一種自言自語啊。哇！我又我揸咗邊度咧？喺咗邊度？哦，呢個要離我咁遠啊，得唔得嘅？我知道呢個麥克風離我放得太遠啦。好啦，就係